大家好，我係萍姐。我識得嘅一位老先生，佢唔小心跌到成身都瘀晒。我屋企有支鐵打酒，係人哋俾我嘅，聽個效果唔錯，於是我就拎去俾佢試下啦。捽下咧，全部嗰啲瘀都散晒。咁啊，所以呢位老先生話：萍姐，你睇睇邊度有得買，買多2支睇門口都好喎。所以我今日咧就專程嚟到三藩市唐人埠，咁啊揾到呢位朱師啊嚇。我呢鐵打酒呢，下落去呢可以15分鐘呢，佢哋個痛症呢慢慢咁消失。仲有呢樣啊消炎粉，消炎粉牙痛啊，即係滴親啊、割親咧、割傷隻手啊、流血啊，佢都係用佢都得嘅。咁點樣用法咧？啲粉裝咧出嚟就用咧溫水開佢，貼落去咧張紙嗰度。放喺張紙嗰度，個貼溫佢哋包住佢得噶啦。每一日咧係包一次，每一次咧就係5-6個鐘咁就得噶啦。佢唔會傷害皮膚嘅。如果開口咧就係咁嘅樣，首先用包藥個自製個藥包同你檢查，邊度有事咧就邊度檢查出嚟。然之後就同你按，用藥酒同你按，按完之後再敷藥。淤血咧，如果要淤血唔清咗嘅咧，積住喺入邊咧就唔好。成為病毒，慢慢我攞後生咧，佢係冇感覺話點痛症，但係呢度攞齡人咧，佢馬上咧嘅身體冇咁強壯，個細胞冇冇咁強啦，佢哋慢慢呢啲淤血。變為病毒，可以引起個佢哋嘅身體，又有病痛。關節咧，就係以前跌親過之後咧，佢就係慢慢呢淤血硬咗咧，摩擦咧神經咧，佢會形成痛症。明白。多謝你啊，朱醫師，你介紹得好詳細，藥到病除，即係妙手回春。